八字一點通嘅入門第一集，首先同大家介紹八字嘅架構係由10個天干同埋12個地支去組成嘅，咁樣呢就可以組成我哋8個字咯。好啦，先同大家去介紹10個天干啊。10個天干喺發音裏邊包括就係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，呢度總共就係有10個天干。咁而每一個天干都有佢自己嘅五行屬性。五行嘅意思就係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，就叫做五行啦。我哋大家去睇一睇啊。分別就係甲同埋乙，佢嘅五行屬木；丙、丁五行屬火；戊、己五行屬土；庚、辛五行屬金；壬、癸五行屬水。嗱，好啦，呢度就係一個八字嘅10個天干嘅簡單架構咯。然之後同大家去了解12個地支嘅結構啊。12個地支係由12個字去組成嘅，分別就係喺發音裏邊子、丑、寅、卯、辰、巳、午、未、申、酉、戌，同埋最後呢個就係亥啦。咁呢度咧就組成咗12個地支嘅架構啦。而每一個地支咧都有佢自己嘅五行屬性，五行亦即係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咯。子嘅五行係屬水嘅，丑屬土，寅同埋卯五行屬木，辰係屬土，巳同午嘅五行屬火，未屬土，申同酉五行屬金，戌屬土，亥係屬水嘅。而我哋出生嘅八字呢，係代表咗我哋出世時候嘅時間啊。時間就即係年、月、日同埋時辰啦。咁喺呢一度同大家去介紹一下，喺12地支裏邊，佢所代表嘅時辰嘅解釋就係啦。子呢一個字呢，係代表老鼠年，即係老鼠嘅生肖咯，可以代表今晚嘅23點去到聽朝嘅1點鐘，呢個就叫做子時啦。另外喺農曆方面，約莫係11月咯。好啦，丑呢個地支就係牛嘅生肖啦。喺時辰方面係朝頭早1點到3點，農曆12月左右呢個時間啦。寅呢一個地支老虎生肖，朝頭早3點到5點，係農曆1月左右呢一個時間啦。卯嘅地支係兔仔嘅生肖，朝頭早5點到7點，農曆2月。辰係龍嘅生肖，朝頭早7點到9點左右，農曆3月啦。巳呢一個地支係蛇嘅生肖，朝頭早9點到11點之前，農曆4月左右。午呢個地支係馬嘅生肖，中午11點到1點鐘，係農曆5月。未係羊嘅生肖，下晝1點到3點之前，農曆6月左右。申係猴子嘅生肖，時間係下午3點到5點，農曆7月咯。酉係雞嘅生肖，下晝5點到7點，農曆8月左右啦。戌係狗嘅生肖，夜晚7點到9點之前，農曆9月。最後啦，就係亥係豬嘅生肖，夜晚9點到11點，農曆10月左右啦。好啦，而家喺我哋前邊所顯示呢，就係8個字啦。大家真係會見到有8個字喺度嘅喎，分別啊就係丙午年、癸巳月、丙戌日、丁酉時。八字就顯示到我哋出生嘅時候嘅年月日時嘅時間性啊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啦。丙、癸、丙同丁係一定要寫喺上高嘅。咁點解會咁樣呢？因為啦，剛才同大家亦都介紹咗啦，丙、丁、癸係屬於天干嘅部分。逢係天干嘅字呢，
就一定喺八字嘅位置咧，就係寫響上邊嗰4個位置嘅。而地支咧，大家會見得到啦，午、巳、戌、酉係寫響下邊嘅喎。因為響12個地支嘅架構，大家望一望啊，午、巳、戌同埋酉係12個地支，咁所以咧一定會響八字嘅位置咧係寫響下低嘅。而呢一個八字嘅時間咧，就係2026年西歷5月12號啦，喺農曆係3月26號黃昏6點幾呢個時間啦。八字又叫做四柱學啦，大家睇一睇呢度有4條柱嘅，咁所以就係四柱學啦。分別我哋喺學名裏邊咧就叫做年柱、月柱、日柱同埋時柱，總共有4條柱。所以我哋喺行內咧嘅説話嘅溝通咧，譬如我哋好想講呢個命格裏邊嘅丙午呢2個字咧，我哋就會講年柱呢一個學名嘅喎。譬如我哋講日柱，咁我哋行內咧都會知道，原來我哋係想顯示丙戌日呢一個八字呢一個位置咯。咁所以我哋係用年柱、月柱、日柱、時柱去做一個溝通嘅方式嚟嘅。咁仲有啦，剛才亦都同大家介紹咗啦，8隻字係分為咗4個天干、4個地支，加埋總共有8個字啦。咁我哋喺溝通裏邊咧，亦都會咁樣去表達嘅喎。例如啦，我哋會講月柱嘅天干，我哋大家都會知道係顯示緊呢個字就係癸呢個字啦。譬如啦，我哋想講日柱嘅地支、日柱嘅地支，我哋都知道係想顯示戌呢個字啦。咁然之後時柱嘅天干，咁我哋大家都知道時柱嘅天干係個丁，年柱嘅地支一定係個午啦。咁所以八字又叫做四柱學啦。喺呢一個寫法裏邊，大家會見得到年係放喺右手邊嘅，而時辰係放喺最左手邊嘅喎。年、月、日、時係由右手邊排向左手邊嘅。不過呢一種寫法嘅形式咧，係喺香港同埋台灣嘅一種嘅寫法嚟嘅。但係如果喺國內嘅四柱學，又或者叫做八字嘅寫法咧，係調轉咗嘅喎。分別就係年、月、日、時係由左手邊寫向右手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睇八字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分清楚究竟而家所顯示嘅格式啦，係香港同台灣嘅格式啊，定係國內嘅格式咯？咁我哋一定要清楚，先至可以計得到我哋成個八字嘅命格嘅。